大家好。我相信大家都參加咗第一課主日學啦。今日係呢堂係第二課，所以你哋會喺 YouTube 嗰度咧睇咗呢一課先，啲第二課先。咁樣然後咧，我哋喺嚟緊呢個星期日，我哋會一齊再去睇翻啲重點啦，同埋一齊去討論啦，咁樣嚇。第二課主要嘅內容咧就講箴言嘅核心概念，同埋咧箴言嘅神學基礎咩叫做敬畏耶和華啦，同埋實踐嘅智慧幾點。好，咁第一件事我哋都知道箴言嘅核心嘅概念係乜嘢咧？咁其實箴言所講嗰個智慧comma 啦，呢個係希伯來文呢個字嚇。咁樣佢主要就唔係淨係講我哋嗰個智商，亦都唔係智力或者 EQ 或者 IQ，唔係純粹係喺嗰個知識層面嘅，係有一個動力，一個動態嘅活潑嘅力量，亦都係一個智慧係呢個箴言書裏面講話，耶和華以智慧立地，以聰明定天，以知識使深淵裂開，使天空滴下甘露。原來呢個智慧，我哋嘅神喺創造天地嗰時已經用係有力量嘅，有活潑嘅，而係有 purpose 嘅，就好似呢個圖像喺度做一個瓷器啦嚇，其實佢係有目的同埋有個 purpose， 就可以思想一下，你做神創造天地之先，你已經喺佢嘅心意底下，因為神係冇時空嘅限制，時間唔係俾佢嘅限制咗，所以當佢創制之先，其實佢已經知道你係邊個，佢已經揀選咗你，亦都因為揀選咗你，佢都喺你生命裏面不斷陶造，不斷係建立我哋有呢個 concept 就好似約翰福音1章1至3節咁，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這道太初與神同在，萬物藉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沒有一樣不是藉着他造的。呢個就係講到我哋嘅神，三位一體嘅神，亦都佢嘅話語而建立呢個大地，佢都係道成嘅肉身喺我哋當中滿有真理，亦都活在我哋當中呢個就係個箴言嘅智慧。好，咁下一章就係我哋要明白喺箴言裏面嘅核心概念係咩咧？喺核心嘅概念裏面，第一件事我哋知道箴言有好多嘅格言，有好多嘅有啲嘅說話係幫助我哋去喺生活裏面點樣實踐嘅，就好似一個藍圖，就好似你 Google Map 咁啦嚇。你當你去個地方，你將你地址打咗落去好似話100 King Street， 咁你咧冇咁就咁去喎，因為咧好多地方都係 King Street 嘅喎，好多地方都係100 King Street 嘅喎，所以你都會 check 喺個 Google Map 嗰度 check 究竟你係去個地方啱唔啱。所以我哋喺生命上邊一個藍圖，就係箴言，就好似一個打開一個藍圖俾我哋睇我哋點樣行為之正途，點樣行就去到個目的地，亦都好似溝通規則咁樣。我哋大家呢個當中，我都相信好多人咧都考過 G1 啦。G1 牌嗰時候，你將會答咗好多嘅問題好似話 two-way stop 係同埋 four-way stop 有冇分別咧？我哋點樣處理我哋嘅交通燈嘅規定咧？我哋點樣係喺每個
路牌入邊表示底下，我哋點樣去做我哋嘅決定咧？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嘅規則啊。箴言裏面有好多嘅好似交通規則嘅説話，叫我哋去遵行。係裏面其實啲咁嘅規則底下係有基本嘅原則嘅，就好似地心吸力一樣，我哋睇唔到地心吸力，但我哋知道佢萬物都係喺運作在呢個原則底下。就好似裏面箴言裏面有幾句説話，就我哋讀一讀啊，咁我哋都知道更加明白到箴言裏面嘅教導係點樣樣。喺言語過多，難免犯錯。約束嘴舌，隨時明哲。呢啲咁嘅説話，其實咧，我哋相信喺當中都好多人都已經大個啦嚇，都明白啲咁嘅箴言，實際上係好有道理嘅。但係做唔做到另外一件事啊？呢個就係所謂嘅規則，亦都係喺一定嘅原則底下係絕對係正確嘅。箴言裏面亦都講話，會德柔和，使怒消退，言語暴戾，激動怒氣。咁呢個就係好明顯啦。我哋好多時我哋所犯錯嘅，就因為我哋暴戾，因為我哋係太倉促咁嘅説話。所以好多時箴言裏面係有一定嘅基本上嘅原則，教導我哋點樣生活，亦都好似交通規則俾我哋睇到我哋應該點樣行交通規則一樣。所以箴言不但止咁，箴言呢本書裏面就好似亦都你由第一章至到第9章有好特別嘅，就係佢好似化身成一個好有智慧嘅女士，或者個父親母親同你講説話，係一個好有好願意同你建立個關係嘅一本一啲嘅言語，好似可以接觸嘅，有關係嘅，唔好遙遠嘅，唔好抽象嘅，要不斷咁想同你講説話，呢種咁嘅架構，咁嘅概念。所以就好似呢個説話裏面，智慧在街上呼喊，在廣場上揚聲，在熱鬧的街角喊叫，在城門口説話。所以呢本書裏面好多時用咗我兒，用咗父親嗰種嘅訓誨，嗰種表達係好親切嘅。箴言呢個概念。好啦，咁我去到箴言嘅神學基礎。箴言同其他嘅就四書五經有乜分別咧？其實你可以睇箴言好似當睇四書五經一樣，但係你永遠都唔會得到你神想要你嘅嘢，除非你有一樣嘢，你定見基於一樣嘢，就係呢個神學基礎就係敬畏耶和華。我哋要需要敬仰同埋信靠我哋嘅主，但係呢個敬仰同埋信靠唔係好似一啲恐懼，就係恐懼啊！大家都知道晒啦，魔鬼佢都驚神嘅，佢都恐懼神嘅，佢都害怕神嘅。但係佢有冇敬仰咧？有冇信靠咧？我相信係未有。所以喺呢個成個箴言裏面，我哋一定要建立一個我哋心裏面建立一個神學基礎。呢個基礎就係我哋認定我哋嘅神係滿有主權嘅，佢全知全能同埋有智慧愛嘅神。喺呢個嘅基礎底下，我哋睇箴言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得益，可以得到神要我哋要知道嘅嘢，同埋讓箴言喺我生命裏面有改變。所以喺我哋嘅方面，我哋需要係依靠謙卑地承認我哋自己嘅有限。所以一開始箴言第一篇已經講話，敬畏耶和華是智慧嘅開端，愚妄人藐視智慧和訓誨。咁喺第9節亦都係咁講，
所以喺箴言裏面一章第9章係一個好重要嘅建立一個箴言嘅基礎。喺第9章亦都係去做咗一個短短嘅總結，就敬畏耶和華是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所以成本書裏面，如果我哋真係想從箴言裏面幫到我哋建立我哋基督徒做基督徒嘅真正要得到嘅嘢嘅話咧，我哋一定要有一個敬畏耶和華嘅心。敬畏裏面包括咗我哋需要謙卑我哋自己承認自己嘅有限，而係我哋知道佢嘅意念係高過我哋嘅意念。喺呢個咁嘅大前提底下，咁我哋喺讀箴言嘅時候，我哋就會得到生命嘅改變。好，下一章。好啦，咁箴言就係講話敬畏耶和華。敬畏耶和華係乜嘢嚟嘅咧？頭先講些少啦。敬畏耶和華係需要我哋係順服、依靠、謙卑地承認自己有限。喺呢幅圖畫裏面，大家知道喺奧林匹克嗰度咧有個比賽，係只有呢個比賽就有動物嘅啫，就係馬同個騎師騎隻馬去跳過好多不同嘅圍欄嘅比賽。你睇呢個馬係好順服，好柔和，好謙卑。但係你睇啲馬係好強壯，好滿有力量嘅隻馬。然後咧，佢喺個馬背上邊嗰個主人係點控制隻馬，同個主人咧係好合拍嘅。所以講到謙卑柔和，啲馬雖然好強壯，但佢滿有 meekness，滿有一個謙卑順服，嘗試係聽從我哋馬上嘅主人所嘅吩咐。就好似馬太福音講話，溫柔嘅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就係呢個溫柔唔係表示軟弱，係雖然你係就好似馬咁剛強，但可以願意溫柔，係願意順服。喺馬太福音11章28至29節咁樣，凡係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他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嘅軛，學我嘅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得到安息。所以裏面耶穌常時都用咗柔和謙卑嚟去教導我哋。甚至話我心裏面柔和謙卑。耶穌因為佢自己願意柔和謙卑嚟到呢個世上，就為咗要叫我哋同神有建立關係。佢願意柔和謙卑順服神嘅旨意，天父嘅旨意，而係叫我哋亦都學習佢嘅樣式。所以敬畏耶和華裏面係包括咗謙卑順服。第9章第10節，敬畏耶和華是智慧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主題底下敬畏就係我哋需要謙卑，柔和謙卑。好，下一章。好啦，咁樣實踐智慧。實踐智慧其實呢本書其實箴言裏面好多時好 practical， 好實際嘅指出好多方面。喺人際關係上邊啦、財務關係上邊啦、道德上邊嘅標準啦，好多嘅指標俾我哋可以參考，同埋好多時係表現咗兩條道路，智慧同埋愚昧嘅道路喺每一句裏面。但係裏面係點活得出嚟咧？唯一可以活得出嚟嘅，除非我哋可以深化在心裏面。從心裏面，我哋內心裏面能夠讓佢嘅說話係深化咗喺我哋心裏面，其實我哋只可以活出嚟。
唔係你做出嚟，夾硬做出嚟。你做得一次都可以，做得兩次都可以，第三、第四次你就會再次跌倒，除非嗰樣嘢真係變成深化咗自己。所以喺箴言裏面4章18至19節咁講，但義人的路好像黎明嘅光，照亮越照越明，直到日午。惡人的道好像幽暗，自己不知因什麼跌倒。所以當我哋係願意係柔和謙卑嘅、順服嘅、係敬畏神嘅，每日讓佢嘅話語、讓佢嘅箴言係深化咗我哋心裏面，嗰時候我哋就好似個太陽一路咁開始升出嚟咁樣，越照就越明。我哋生命雖然我哋係不斷咁樣老啦嚇，但係我哋個內心就更新，一天比一天更加更新。好啦，咁其實我哋今日所講嘅幾點，我哋要再一次去思想啊。神在我們生命中係教導佢嘅智慧，所以頭先我講所有嘅總結就係神係不斷同我哋講說話，不斷想教導我哋喺我哋生活當中嘗試想俾我哋智慧，喺每個角度裏面都想俾我哋知道佢嘅心意，但我哋有冇測透到咧？第一點，第二點就係我哋想測透呢個智慧，我哋需要謙卑自己，接受呢個智慧，接受佢嘅教訓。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嘅。箴言裏面係有好多嘅神豐富嘅智慧呈現喺我哋嗰度，喺我哋面前。但係呢個智慧係點樣可以變成我哋嘅生命一部分呢？除非我哋係將佢深化咗我哋裏面，又活咗我哋深化咗我哋心裏面，又活得出嚟。好啦，我而家就問大家個問題，你準備好咩？準備好未呢？神要用箴言書向你說話。我相信大家參加呢個主學啦，都有個期盼嘅，就希望大家都能夠準備好。咁我有個問題，你可以思想一下嘅，你要用什麼嘅心態嚟準備自己呢？頭先呢個 video 都講咗噶啦，希望大家都好快咁樣識答呢個問題啦吓。咁如果你唔答唔到啲問題，你再睇翻呢個 video 啦，我相信你揾到 answer 嘅。好，咁樣就今日嘅video咧就完喺呢度啦。